謝東義，你做咗啲乜嘢啊？你自己過嚟睇下，你自己過嚟睇下。梁成瑞會死喺入面啊！知唔知啊？喂，做咩唔瞓嘅？點瞓啊？條豬喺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Get Official 小天啊。咁點解我哋今條片嘅標題係3至5呢？咁由於我哋本身第3日嘅行程呢，就係去呢個歡樂谷嘅，結果呢，做咗朝早10點，我哋準備叫湯美良起身嘅時候呢，佢以為我哋而家係朝早7點半，叫佢去樓下食早餐，佢就話唔好嘈咗我瞓覺啊，跟住佢又繼續瞓，咁樣點都嗌都嗌唔醒，冇計啦，咁唔去啦咁。所以咧，第3日嘅上晝咧，我哋就係喺酒店 hea 嘅。咁去到夜晚就出嚟食呢個海底撈啦。同埋一樣對唔住大家嘅係咧，你都知嚟深圳玩5日，我哋係 book 4晚噶嘛。咁但係咧，我 book 咗5晚，就變相咧，其實我哋係玩咗6日嘅。咁多出嚟個第5日，我哋點樣咧？我哋就成日都係酒店 hea。咁夜晚咧，我哋就去咗呢一個商場啦，去買股資啊。所以咧，你就諗緊點解我哋6日嘅呢個行程係得前2日係有嘢睇嘅啫，後3、4、5、6日都係冇嘢睇嘅。咁所以咧就將佢組合埋一齊啦。我哋總共嚟得嗰3日，跟住你去咗3次。唔係，我想睇我想要嗰個喺咪度啊！我哋之前去嗰附近嗰幾間 keep 嘅都冇啊。我呢度附近有。呢度附近我唔知有冇啊。咩啊？你而家嗰間都可以睇㗎。會唔會呢度嗰間執咗笠？我們開始嗎？可以。沒有，等，還有一個。我們還有一個人。等一個人，還要等一個人。有一起操作嗎？對。好。等謝東業，等埋謝東業。我哋係咪要除衫㗎？係啊，要啊！你瞓上張床啊你。點樣瞓？覺得如何啊 ？OK 啊。即係你行唔行啊？你撳得雖然話少少痛，不過整體嚟講都算 OK。佢剛覺得唔行就出我行過嚟。買嘅都幾平啊，119嘅話。但係嗰個有把關啊，佢有個睇下個把關團購啊嘛，團購119。我聽日要嚟按啊，好少。我要慳錢。聽日為做咩唔瞓嘅？點瞓啊？條豬喺度。過去咗咧。我也覺得想好乸勁啊！我也覺得想好乸勁，我到依家都未瞓着。Bro， 你睡眠質量咁好嘅？點解天光啦？我哋全部都未瞓得，佢瞓着咗，跟住仲要扯你。最早的一次。扯到咁大聲。我條豬喺度點低能咗少少啊！我飲醉酒。哇！依舊幫手冚被啊，好貼心啊！你嘈醒人哋啊，say sorry 咯！我跳廣場。哇！唔知啱啱邊一個喺度心跳對住我耳仔部啊，喺度砰砰砰砰砰。你瞓覺啦？哇！你係咪有病嘅？我係月頭先。我天台風景都幾靚啊！佢就話6點幾嘅深圳，後生嘅水嚟。哇！我爭啲咁樣型啊！同你講，呢個玻璃碎緊，盞真係碎咗電柱。應該唔係唔關我哋事，係唔關我哋事啦。哇！收靚，睇下咗。房卡。我哋等7點再食早餐，因為咧睇錯時間啦。原來早餐係7點開始到10點半。食早餐啊！你攞啲早餐上嚟俾我食。
點樣攞上嚟啊？冇得攞啊！喺落下面食，喺下面食嘅咋。快啲咯，行幾步路啫。人哋醒緊啊，低能。話說朝早啲景都幾靚啊，係咪先？咁我哋而家快進到我哋食早餐嘅時間啦 ，Let's go。撈啲嘢我哋嚟食茶葉蛋。你嗰邊到啦？而家睇我家成日睇到咩咗間去嘅。哇！落咁多芫茜嘅。哇 OK 喎。蛋喎，哦，仲要加蛋。成堆芫茜。但梁上唔係中意食蛋糕咩？你可以打包一塊俾佢。哇！這你最好能帶出去。如果可以，如果可以嘅話啦。媽，老子肚子全被那小屁孩貪玩了，你猜？咩貪玩？佢拎晒啲腸啊？唔係拎晒我啲吐司，剛搞吐司。哇！還在尖叫。這中卷味多拿一滴。哇！没有这样说。来，我加点热牛奶。热牛奶，对。郑州某网站那个牛奶机吗？谢谢。你这样蛮那个怪怪的。我要看你喝，我跟朋友懂。你飲完覺得 OK，我去攞嘅。幾度？都咩嚟㗎？條撚嘢都鏟咗落碗度。哎呀，我見你食晒啦。咁嘅我未，咪鏟咗落。手錶留咗喺嗰度。我係話佢除標啊嘛，不過好彩我有後來有着翻。我冇錶。大家有乾炒牛河，錯過咗素食，但係點解會留低嘢㗎？唔係應該整齊帶走晒。你覺得梁成嘅好有幾成？佢留咗咩啊？是啦，手錶啊。咩啊？我哋今晚會再過去㗎嘛，咁咪順便攞埋。佢又唔過去。咩啊？咁而家佢咪要過去咯？嚇！係喎，你會跟住你。如果冇執到，我要去報啊！哦，唔係，但係你最後咩啊？你手機唔係有追蹤咩？係啊，有追蹤啊，就係最後喺嗰度啊！打電話過去問下。我啱啱揾咗成間房都冇啊！打電話過去問下。朝頭早要打過去。之後啲人都未翻工，打過去。11點啊咪。11點臨近中午喎，你鬼話朝頭早。好啦，咁睇下湯米良嗰個揾唔揾到手錶先啦。我哋11點再見。拜拜。射到熱，你做咗啲乜嘢啊？你自己過嚟睇下，你自己過嚟睇下。梁成瑞會死喺入面啊！知唔知啊？我一定要打格仔啊！黐線 ，bro。梁成瑞會死喺入面啊！邊個屙㗎？我今日都未屙過。上一次林嗰邊食屙㗎。我屙尿最好係食到飯，我有啲有結石啊！快啲 call 啊！叫人哋通廁所啊！唔似深圳啦呢度，不過攞啲老城區，我哋搭車搭成個鐘，你先飲一杯。尋日個位喺邊？仲有漂移漂死咗嘅同學，點樣？老弟啊，好不好吃？好吃啊，很好吃啊，这能不好吃吗？確實好吃。我都有啊，你再食。我有，佢話我有少少。我怎麼踩耳給老弟就給踩爽了？唔係啊，飲完後你喺度，喂攞隻手撳我先。過嚟敲門，過嚟敲門。好啦，咁我哋嘅深圳6日遊終於係結束咗啦。咁我見今次佢哋嗰3位對於今次旅行呢個反響呢都唔錯喎。咁我本人呢都係比較滿意嘅，一路上呢食又有，玩又有，睇呢就唔知有冇嘅。OK，咁問翻如果佢哋意見呢，佢哋希望下次做呢，佢哋都係同意嘅。
咁如果你都想我繼續拍呢啲旅行嘅一啲 vlog 咧，就歡迎 like and subscribe 啦。咁我係雞頭呢個 official 嘅小天，我哋下集再見。